好啦，大家好，有 Michael 啦，咁今日咧拍片一下，係啦，嗱，咁今日咧咁樣就想同大家介紹呢部嘅，因為 iPhone 即係介紹啲咩嘅大陸版嘅咩 iPhone 6S Plus 嗰啲咩嘅手機啦嚇，係咁係咧嗱，咁喺我手上呢住呢部就係啦嚇，係啦。嗱，咁呢部 iPhone 6S Plus 咧，咁樣其實呢部機咧，咁其實咧就雖然係大陸淘翻嚟嘅真係嚇，係唔係即係喺個片多度咧嗰度就買翻嚟㗎啦，即係其實嗰度咧就係二手 iPhone 6S Plus 嚟㗎真啊，咁所以話咧其實呢部機咧其實通常咧佢買嗰陣咧通常有啲少少貴啦，就係嗰度係通常我嗰買嗰陣咧好似唔知成200幾蚊喎，就度下係唔知成270幾蚊定280幾蚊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係啦。嗱咁呢度咧，咁呢條片咧我哋拍少少先啦。咁因為咧咩華為呢部機咧嗰度啲冇電腦都差唔多啊，真度下係啦，喺呢度。嗱咁喺我手上拎住呢部 iPhone 6S Plus 咧，咁其實咧呢部機咧咩就係大陸版嚟㗎，真度下係啦。嗱咁其實咧佢呢部機咧其實咧係冇水色跳數功能㗎，嗰啲係冇㗎，真度下係啦。嗱咁其實咧佢本身咧佢就可以插卡嗰啲都得嘅，就佢呢度咧佢有個卡槽咧係可以俾你插個卡入去都得㗎，真啦，係啦。嗱咁跟住咧，其實咧佢呢度插咗 SIM 卡，插咗卡嘅話咧，咁樣其實互相打到電話嗰陣度下，係啦，係啦。嗱咁樣其實咧，佢嗰啲咧就又可以登錄啲咩 ID 嗰陣度下，係啦。即係其實咧，嗱我嗰度咧我就登錄咗我自己咩嘅 Apple ID 啦，呢度講得下，係啦，係啦。嗱咁之前咧嗰度咁樣 iPhone 14 Pro Max 咧，佢嗰部機咧就冇得登入咩 ID 咧，嗰部機咧我嗰度我都費緊事用嗰陣度下，係啦，我都費緊事用啦，嗰部機係啦。咁跟住用下咧，嗰度咧就轉用咗呢部 iPhone 6S Plus 呢部機啦嚇，係啦。嗱咁樣同我呢部機嗰度做啲咩嘅比較嗰啲咧，嗱其實呢部機咧其實咧係同呢部之前咧咁咩陌生人送俾我個咩機咩 iPhone 6S Plus 嘅呢部機一樣嘅真啦，係啦。嗱不過咧其實咧我發覺咧其實而家佢呢兩部機咧其實咧就好似有啲少少分別嘅真啦，係啦。嗱之前咧佢有位咩陌生人咧咁樣就個 Benjamin 咧就送咗呢部佢就俾咗部呢部 iPhone 6S Plus 嘅呢部機我咧，咁其實佢點樣重量佢啲係重少少㗎真係，我唔係好知幾多克㗎真啦，係啦。反而大陸版嘅呢部嘅咩 iPhone 6S Plus 咧咁樣嗰度咧佢反而呢啲重量咧咁樣其實輕地㗎真啦，係啦，咁就係啦。就輕輕地啦，不過其實咧，嗱你睇嗰兩部機咧，其實咧喺呢度，嗱你睇嗰兩部機咧，其實如果係貼埋一齊嘅話咧，咁樣其實嗰啲打死人都啱啱好啊，喺度下，係啦。嗱不過其實咧，嗱我嗰度咧，我喺拼多多度咧買咗呢部 iPhone 咧，咁其實咧佢後邊係金色喎，喺度下，係咧，即係其實咧佢應該係金色嚟，即係其實睇落去咧又唔似膚色嗰啲，又更加又唔似銀色嗰啲嚟嗰陣啦，係啦。但係佢呢部機咧，其實啲機身啲咩顏色咧，嗰啲就係金色喎，喺度下，係啦。喺呢度，仲冇電，仲有，仲有幾多電啊？19，係啦，係啦。嗱咁咧，其實呢部機咧，其實咧拎起上嚟啲咩個重量啲重少少，就係嗰啲咧就爆咗玻啊，爆咗玻璃嗰個嘅啲咩 iPhone 6S Plus 咧，咁樣其實嗰啲部機咧佢拎上嚟咧啲重少少喎，真係嚇，係啦，係啦。咁而呢部大陸版嘅 iPhone 6S Plus 咧，咁而佢呢部機咧，咁樣其實攞下咧嗰啲就比較輕啲喎，真係嚇，係啦，嗰啲就輕啲啦呢部機嚟講啦，係啦。嗱咁樣佢後邊咧啲咩叫咩標籤呢都係嗰啲就係啦嚇，咁樣佢嗰度咧，嗱佢後邊呢度咧，其實咧佢呢個係佢呢部 iPhone 咧，其實咧佢就有簡體字喺後邊啊，就其實咧佢有好細粒咧，其實咧佢就寫住咩啲咩美國蘋果公司啊，咩中國製作咧就咩嘅 TD 咩 LTE 咩嘅呢個數字移動電話機嚟㗎真係，就係呢個型號咧就 A1699啦嚇，係咁呢部機都係。唔係呢個型號，呢個型號咧係 A1687個啫，呢個嚇，呢即係其實咧，大家雖然都係 iPhone 6S Plus 㗎，咁樣其實咧佢啲咁嘅型號咧有啲少少唔同㗎，真係嚇，係啦，係啦，佢呢個型號，佢呢個咧喺我咩嘅咩片多多嗰度買翻嚟嗰呢部咩嘅二手嗰啲咩嘅 iPhone 6S Plus 嘅呢佢呢部機咧佢呢個 model 咧佢話咩嘅型號咧就寫住 A1699啊，真係。係啦，反而呢個咩嘅粉色呢個嘅咩 iPhone 6S Plus 咧，咁咧佢呢度後邊咧嘅話寫住咩 model 咧，即係 A1687嗰陣度下，係啦，係咧 A1687嗰陣度下，係啦，係啦，咁呢度咧佢後邊呢個英文嚟嘅，就係咩話咩 designed by 咩 Apple in California assembled in China， 即係其實佢一日都係中國製造嘅呢部機，係啦，但係嗰度咧佢 California 咧其實咧應該係指咩美國嘅咩加州嗰度啊，真係嚇，即係其實佢應該係佢應該喺美國嗰邊設計嘅呢部機啊，就喺美國嗰邊設計嘅啫呢部機，係啦，但 assemble 咧 in China 咧，即係其實咧就喺中國嗰邊嗰度咧。嗰度就係中國嗰度咧就組裝咗呢部機啊，真係嚇，係啦。
係就係中國嗰度組裝嘅啫，呢部 assemble 即係好似係假組裝咁解。我睇我度查字典睇咪先，係啦。係啦，裝配啦，佢即係話咩組合嗰隻質啦，即係配裝嗰啲，即係嗰啲組裝啦嚇，係真係其實中國組裝嘅啫呢部機。係啦，之前咧咁樣陌生人咁樣 Benjamin 咧就俾咗部 iPhone 我咧，咁樣呢個 iPhone 6S Plus 咧，咁樣其實佢呢個型號咧就係 model 嘅咩 A1687啊，質度下係啦，係啦。不過其實佢呢個 iPhone 咧，其實同呢部同我另一部咩我喺拼多多買嗰部嗰個 iPhone 6S Plus 嗰啲咧，即係其實嗰啲係唔同嘅質度。佢呢個係反而二手咧，咁其實你睇到啲咩後邊有咩型號咧，其實咧就同我呢部機唔同嘅真啦，就同我粉絲呢部機唔同嘅真啦，係啦。佢而且嘅係咧，其實咧佢拎起上嚟呢邊個重量咧，其實都有啲分別嘅質度下，係啦。嗱，粉絲呢部 iPhone 咧咁樣就拎上嚟呢啲就係重少少啊，真係下，係啦。啲重量咧就好似唔知我就唔知重幾多克喺度下，係啦。嗱，反而咧呢個咩拼多多咧嗰度，即係咩嘅二手 iPhone 6S 咧6S Plus 咧，呢部機你拎起上嚟咧啲就輕輕地㗎，真係下，係啦。喺呢度，即係其實咧，我講到咧，我都唔係好知入邊咧，其實咧佢係咪因為佢入邊咧好似唔知係整漏咗啲咩嘅咩零件咧，嗰度係你整漏咗啲咩配件嘅，即係其實咧就搞到咧好似個部 iPhone 咧就拎起上嚟咧就好似輕輕地咁喎，真係下，係啦。喺呢度。嗱咁樣其實咧，我嗰度咧，嗰啲咩佢入邊啲咩功能咧，其實咧係啦，即係其實咧佢入邊咧其實可以登錄 ID 啊，即係其實咧嗰度我之前用起上嚟咧，咁其實本身係咁喎，就度下咁樣啲咩咁樣桌布或者咩壁紙啲咩 wallpaper 嗰啲咧，嗰啲就整咗呢個啦，就度下係啦，係啦。嗱咁跟住咧咁樣個鎖電畫面咧，嗰度咧就整咗咩海賊王嗰啲咁樣嘅鎖電畫面啦，即係呢個啦嚇，係啦，係啦。咁樣當時咧，其實咧用起上嚟 iPhone 嗰啲咧，就好似咧我講到就好似而家咁喎，就度下係啦。嗱咁樣佢入邊咧，其實啲咩嘅輔助觸控咧，其實佢啲人都有喎，真係下，係啦，即係喺嗰啲嘅，就喺個咩嘅控制中心嗰度咧，唔係，其實喺嗰個咩叫輔助小嗰度咧，你就睇到有個咩咁樣觸控嗰度咧，因為嗰度咧有咩輔助觸控咧，咁其實本身係可以開㗎，真係。嗱一開咗之後咧，其實咧嗰度已經有輔助觸控咧，就已經靠近喺右邊嗰度啊，真係，係啦，喺呢度。如果你閂咗呢個位嗰啲就冇㗎啦，真係呢度下，係啦。嗱咁其實咧嗰啲入邊好似係咁噶啦，就但係入邊咧之前咧有用嗰部 iPhone 6S 嘅咧6S Plus 咧，係咧同我之前用呢部咧其實啲人都差唔多，只不過咧喺啲咁樣重量咧有啲少少分別㗎，就佢啲咁樣佢呢部機咧其實佢拎起上嚟咧好似唔知幾多克咧咁樣，其實有啲少少重重地啦，就度下係啦。嗱咁完呢部咧咁樣其實咧拎地咧嗰啲就輕少少啊呢部機，係因為其實咧佢始終都係大陸嗰啲機嚟㗎，就因為其實咧。佢入邊嗰啲咩嘅，佢入邊咧佢嗰度咧佢就 set 晒入邊好似咩大陸嗰啲咁喎，就度下係啦，佢就 set 到入邊咧好似即係佢入邊咧佢入邊咩配件啊咁樣，其實啲人都係大陸個就度，因為其實佢呢部 iPhone 咧咁樣其實佢始終都係大陸個就度下，即係其實咧佢係唔同啲咩香港呢部機一樣嘅就度下，佢香港呢部機咧其實咧係啦。佢嗰度咧，佢香港呢部機咧，咁其實嗰啲即係嗰度咧係真係香港版嚟㗎，嗰度下係啦。咁其實咧呢部就唔係啦，就呢部下係啦。呢部咧就反而咧就係大陸版嚟㗎，呢度講啦，係啦，係啦。嗱，你見到後邊咧，如果有啲咁嘅簡體字嘅話咧，咁樣其實咧嗰度咧佢嗰度寫住簡體字嘅話咧，咁樣其實咧佢一睇就知冇呢部 iPhone 6S Plus 咧，咁樣其實一睇就知係大陸版嚟嘅，即係呢部 iPhone 係啦。係啦，大陸版咧同香港版嘅 iPhone 本身係唔同嘅，即係其實咧嗰度咧，你留意下啲咩嘅手機咩背面嗰度咧，其實咧嗰度咧如果有簡體字嘅話咧，如果係啲咁嘅簡體字嘅話咧，咁樣其實佢嗰啲 iPhone 咧嗰啲就係大陸過咗度下，係啦。但咁如果呢度好似啲咩後邊咁咧，如果佢呢度後邊咧，如果係呢個全部都英文嘅話，咁樣即係其實嗰度咧佢嗰度咧佢啲 iPhone 咧其實係嗰度咧係香港嚟，係香港版嚟嘅，即係呢部 iPhone 係啦，喺呢度。咁就係啦。嗱，之前咧用起上嚟部 iPhone 咧就好似而家咁喎，就係佢入邊咧有個啲咩嘅相片啊，咁跟住有咩 App Store 啊，咁跟住有 Apple TV 啊，咁跟住咧有嗰個嘅叫咩尋找 iPhone 啊，跟住有個咩信息啊，咩 Safari 嗰啲咧，嗰啲人都係咧，咁跟住有個咩嘅 Apple Music 啊，有咩嘅 iTunes 嗰啲啦嚇，係啦，即係嗰啲係啦，嗰啲仲有嗰啲係啦啲咩嗰啲。係啦，仲有好似其他啲咩 app 嗰啲，好似類似嗰啲咁啦嚇，係啦，即係啲咩鈴聲啊嗰啲呢啲好似就係呢啲啦嚇，係啦，係啦，即係其實咧有啲咩嘅定位啊，即係咁咩先有啲咩定位服務啊，即係好似呢啲咁咯，真係嚇，係啦，
係啦，即係啲咩定位服務啊，即係好似呢啲咁咧，係啦，咁其實咧係啦，即係其實咧，我本身之前咧，我記得我係有開定位嘅就話，即係好似呢啲咁咯，就話係啦。係啦，嗱咁樣佢入邊咩嘅設定咧，佢本身因為都係咁噶啦，就度下係啦，嗰啲咧好似咧就同我之前用過開呢部咩 iPhone 6S 咧咁樣，其實入邊咩設定咧，咁樣其實有啲一樣嘅就度下。其實咧我諗翻起咧，其實咧我。即係其實咧，諗翻起咧，其實咧，我已經有2年嚟咧，其實我已經都冇用過 iPhone。即係其實咧，我對於上次用 iPhone 嗰陣咧，其實嗰度自己係24年7月嗰陣嚟嘅，就度下咁講。即係其實咧，我講到咧，我已經有2年時間咧，我有2年時間咧，我已經都冇用過 iPhone 喎，就度下係啦。係即係其實你諗翻咧，其實我上一次用咧，我諗翻上一次用嗰陣咧，咁樣其實我已經係24年7月嗰陣時候咧，嗰時就上一次用 iPhone 啊，即係其實咧就上一次用呢部咩嘅當時嘅咩陌生人嘅咩嘅咩 Benjamin 咧，佢就送咗呢部 iPhone，就俾咗呢部 iPhone 我咧，嗰啲就係啦，就俾咗呢部 iPhone 我咧，咁樣就係啦，即係嗰度咧就用下咧，就用到咩24年咧，嗰度咧就用到24年7月嗰陣時候咧，就嗰度咧就好似係。係啦，嗰啲就爆咗咩玻璃啊，咁跟住咧連個咩咁樣個呢個粒按鈕呢啲都冇埋嘅，即係孭住玩邊按鈕嗰啲都冇埋嗰陣啊，係啦，嗱因為當時咧其實咧因為呢嘅 iPhone 6S Plus 咧咁樣，因為當時呢部機咧咁樣嗰度就喺19年嗰陣時候咧就開始用嘅，就係19年12月開始用啦嚇，係咁跟住用下咧就用咗成4、5年之後咧呢個部機咧咁樣其實咧就由於咧好似之前咧或者喺2022年嗰陣咧嗰啲當時咧好似唔知差得慢啊，咁跟住咧佢一開個 app 咧嗰啲咩反應啲又慢咧，咁跟住咧我就因為一時嬲得滯咧，咁跟住咧我就將嗰部 iPhone 咧直情咧就喺咁樣個床腳嗰度揼落就度下，係啦，即係嗰度咧就一揼咧直情咧就揼成咁咯，就度下一揼咧就好似就爆咗芒咁，又爆咗玻璃咁咯，就度下就好似而家咁咯，呢個情況啦，係啦。嗱不過咧諗翻起咧當時一揼個 iPhone 嗰度咧，因為當時佢成部 iPhone 嗰啲都中 Red 度啊，就度下係啦，嗰啲都中 Red 度啊，真啊，係啦，即係其實咧係只不過㗎係咧咁樣，其實咧嗰啲就由於咧好似爆咗玻璃啊，咁跟住又爆咗啲咩芒嗰啲咧，咁其實你嗰啲就搞到啲咩畫面咧，直情咧好似咧有啲少少就直情咧你有啲 app 本身睇唔到咧，即係有啲咩 app 咧咁其實就有啲係阻住你，有啲睇唔到咧，咁其實咧嗰啲係比較麻煩啲喎真係，但係佢呢部機但係佢呢部機咧佢呢部機咧佢本身嗰啲佢都仲 still work 嘅，即係佢本身都做 work 到嘅真係，係啦 still works 嘅真係喺度，係啊。咁就係啦，喺呢度。嗱呢部 iPhone 咧，其實我本身我係唔會抌嘅，真係嚇，係因為其實咧，我已經有一部分識嘅呢部 iPhone 嘅，就係咁呢部咧，其實係金色 iPhone 嚟㗎，就係金色嚟㗎，就即係其實咧咁樣我咁樣擺落去睇嘅話咧，有啲少少似金色嘅，真係嚇，係金色嚟嘅呢部 iPhone。係啦，佢當時個商家咧，當時咧佢發咗貨嘅時候咧，佢嗰度咧佢就俾咗部金色 iPhone 我，就俾咗金色 iPhone 6S Plus 嘅呢，就俾咗 iPhone 6S Plus 嘅呢部機嘅呢部金色呢部機俾我啦，真係嚇。係咁樣嘅商家咧嗰度發咗貨之後咧，佢就俾咗我呢部嘅金色 iPhone 嘅咩 6S Plus 嘅呢部機俾我，真係嚇，係啦，係啦。其實咧，你留意下後邊咧嗰啲咩嘅標籤咧，其實呢啲都知㗎，真係嚇，係啦。即係其實咧，佢呢部機佢後邊呢部機咧，其實咧佢嗰度咧佢冇印有咩咁樣嘅呢嘅 CE 咩嘅安全標籤喺度㗎，真係，係啦。即係啲咩嘅咩話咩符合咩國際標準啊嗰啲，即係嘅咩佢嗰度咧。佢呢部機咧，其實咧佢嗰啲喺大陸嘅話咧，其實咧佢後邊呢部機咧，佢冇印有咩咁樣嘅 CE 標誌喺度喎，真係，即係佢啲咩嘅咩 CE 標誌咧，即係其實咧，我記得咧佢上網查過咧，其實咧係嗰啲咩話咩可能咧就符合咩呢個國際安全標準嗰啲咩嘅標誌嚟㗎，就係佢嗰個名咧就叫 CE，我真係度下，係啦，係啦，即係嗰啲咩嘅歐洲合格認證啊，即係其實咧嗰啲咩嗰啲嘅叫咩嘅正版翻版嗰啲嘅係啦嗰啲啦嚇。係啦，其實咧嗰啲佢就係咩，就係屬於咩代表產品嘅啲咩嘅咩符合嘅咩嘅歐盟嘅健康啊，就安全咧同埋環保標準咧，就係商品咧商品咧就喺歐洲咩嘅經濟佢咩嘅EEA 咧就自由流通嘅咩個護照咧同就與咩嘅強制性標誌嚟㗎啦，真係嚇，係啦，係啦。
嗱，其實嗰度咧，佢就冇印有咩嘅呢個咩 CE 標誌度，佢呢度嘅後邊呢部機係冇啊，就佢嗰度咧，佢就淨係得個十字喺度咧，即係其實好似咩循環咁樣一個十字咧，咩其實我嗰啲都唔係好知咩嚟嘅啲講得嗰度嚇，係啦。嗱嗰度咧，反而呢部之前咧，陌生人咧個咩 Benjamin 咧，佢就俾咗部 iPhone 我咧。嗱佢呢部機後邊咧，佢反而咧就印有咩嘅 CE 標誌喺度喎，就即係話咩就符合咩依嘅歐盟標準啊嗰啲嘅咩標籤啊啲咩標誌喺度喎，真係嚇。係你講呢部機咧，反而有喎，真係。係啦，反而咧，你我喺拼多多嗰度買個咩二手 iPhone 嗰啲咧，嗰度二手 iPhone 10 咧，佢呢部機佢反而呢有冇喎，真係後邊嚟講啦，係啦喺呢度。嗱，不過其實咧，佢喺後邊咧，佢一人都係咧，佢就印有咩 iPhone S 㗎咁呢個字喺度喎，真係係啦。嗱咁嚟呢個粉絲呢部 iPhone 咧，咁一人都有喎，真係嚇。佢呢部機都有啊，真係係啦。嗱，即係其實咧，佢一人都係咧，即係其實咧，佢呢兩部機咧，其實咧，佢嗰度咧係啦，係咁啊，係咧，嗱佢。咁啊係啦嚇，咁啊係啦，嗱咁係啦嚇，咁呢兩部機後邊咧，佢咁呢兩部機後邊咧，佢都一人都印有嘅咩 Apple logo 喺後邊㗎，就咁樣其實咧，大家人都有咩 Apple logo 喺後邊啊，真係係啦。嗱呢兩部機咧，嗰啲人都有 Apple logo 喺後邊啊，真係呢兩部機都有啦，真係嚇，係啦。係呢度咧，佢有咩 Apple logo 咩標誌，即係有咩蘋果標誌喺度啦，呢就一人都呢度有㗎啦，真係係啦。咁樣就因為證明咗咧，其實呢部就係 iPhone 嚟㗎啦，真係嚇，係啦，係喺度。16分鐘，咁好啦，咁呢度咧，咁呢度今日嘅 iPhone 6S 咧，咁樣就係啦，咁 iPhone 6S Plus 嘅呢部機咧，咁樣就介紹到先啦嚇，係啦，佢嗰度咧就其實咧就同我之前用過呢部嘅咩粉飾呢部 iPhone 香港版咩 iPhone 6S Plus 咧，咁其實同呢部機都一樣嘅就嚇，佢就係只不過係咧，其實係啲咁樣重量咧有啲少少分別嘅，即其實呢一個重咗翻一個輕咯，就嚇，係啦，喺呢度咩事？係啦，冇理啦。咁好啦，咁呢度咧咁啱暫時唔講咁多住先啦。咁如果打出啲言語話咧，咁樣隨時咁樣就俾家同埋咁解下，咁撳解下，同埋可以訂閱咁樣咩個 comment 有收嘅嘅 channel 啦嚇，係啦，係啦。咁呢度就計咧，咁樣就計緊一啲時間咧，咁樣重單拍片啦嚇。咁呢度暫時咧，咁下一條片咧重單見啦。咁樣就實唔先啦，拜拜。